多謝 Ivan 接受訪問啦。多謝邀請我嚟啦。係，咁咧就第一樣我想問下咧，就係、我諗大家都關心嘅就係、作為一個創作人咧，你啲靈感喺邊度嚟嘅咧？其實好大部分喺生活嗰度嚟啦，譬如我哋朋友嘅故仔啦，好大部分喺自己嘅故仔啦。其實好多創作人都係講緊自己嘅故仔，不過喺唔同嘅文本啊、唔同嘅藝術作品裏邊咯，其實可能會觀察到個創作人佢嘅諗法喺裏邊，或者佢嘅所謂人生嘅哲學喺裏邊。剛才你話咧就係即係要有創作，要從生活嗰度嚟啦。係。咁會唔會再演繹一下？我哋好多時候都話叫做用心去生活咧。咁你哋會點樣理解咩叫做用心生活咧？我諗就唔好，即係成日都人人做咩你就做咩咯，即係好驚蝕底嗰種啦。通常就會即係缺乏咗創意咯，就話嚇，即係見到好多人都去做呢，跟大隊咁樣。係跟大隊啦，好多人去排隊買樓咧就係買樓或者讀，好似讀書咁講啦，好多人都話讀某個科目，你讀咗就會掂㗎啦。咁但係係咪啱自己咧？一定要經過了解自己咯。我諗創作人最緊要就係了解自己啊，了解自己嘅性格，你中意乜嘢，唔中意乜嘢，同埋你中意用咩方式去講故仔咯，好緊要覺得。呢個就我覺得可以回應你頭先講嗰個風格啊，即係了解自己嗰個風格咯。咁另外我覺得創作質不外乎真係需要練習。係啦，練習我記得即係我唔記得咪莫里哀地邊係講，其實創作係一種俗世嘅技藝啦，我哋每日要不停去吸收好多嘢咯，即係正如你所講嗰個創作喺嗰個倉庫。咁我平時都好中意睇書啊、睇戲啊、睇漫畫，不同嘅。其實呢啲故仔睇下人哋點樣去表達一樣嘢咧，講同一樣嘢，你會講啲乜嘢？咁但係你人哋咁講咗之後，你係咪同意咧？如果你再遇到相同嘅故事嗰陣，你會用一個咩方式去表達咧？咁可能係可以仿效人哋好嘅地方，佢嘅神髓，但係裏邊有啲一定係有啲嘢係同前頭唔同嘅，所以創作係一個承接傳統同埋一個顛覆咯，將你人哋曾經所做嘅嘢，但係你想去改變嘅話，好似我記得譬如有時點樣會可以建立到自己一個創作方向咧？我記得我曾經譬如我幫過一隊 boy band 咧，叫做 Boys 啊，咁兩個男仔，咁嗰隻碟咧就係話要寫俾，即係個題材就係講香港嘅嗰啲蒲點啊。咁跟住諗下，咦，好多蒲點已經都係寫咗咯，紅館就寫咗，好多地方就寫咗，咦，輪到我寫咯，我寫咩好？咁跟住諗下，我有冇啲其他方法突圍而出咧？跟住我後尾寫咗歌叫做《男生圍》。咁我監製呢個名幾得意，點諗出嚟㗎？即係男生圍，大家知有隻鱷魚走出嚟，即係當年就有鱷魚走咗出嚟啦。咁啊男生圍做個諧音就係男仔堆啦。咁 boy band 係個男仔嘅生活咯。咁我就喺呢度突圍就有趣嘅繼續講啦嚇。咁就係因為我就諗翻我自己同呢件事有咩關聯啦。我自己係男校出身㗎。咁男校出身嘅生活係好唔同嘅嚇。咁我就將個男校嘅感受放咗喺個男生圍裏邊啦。咁佢哋好中意喎。係啊，我最記得啦，林一峰我好中意，見到我就呢個歌你寫啦，好中意。咁就係用佢自身嘅經歷啦，同埋我突破咗個遊戲嘅規則啦。因為我試過好多次係咁噶啦，我又幫一個歌手叫做葉雨晴啦。咁當時就話監製，不如你講下形容下嗰個歌姐個樣啦。呢個歌姐點樣㗎？我睇下幅相。佢又唔靚仔，又唔係好靚仔，咁點樣寫佢咧？我可唔可以唔玩呢個遊戲啊？咁我話你講一下啦，咁完全唔係玩呢遊戲嗰套。咁你寫咗個神話出嚟，我覺得個音樂好有神話色彩嘅。咁好有趣就係我寫咗歌叫潘朵拉的盒子，咁佢哋幾中意喎。跟住成隻碟個遊戲就改咗啦，唔係講緊個樣，全部都係人名嚟㗎。於是跟住有達文西密碼啦，有好多不同嘅人物出現，成咗個碟嘅特色咯。新嘅潮流變咗。係啊。咁即係可以話咧，曾經我好中意有個作家叫做李欣頻啦，咁佢係寫文案、廣告文案咯，喺台灣幫誠品公司寫。佢就話咧，如果你現行嘅遊戲唔好玩，你就開始一個新嘅啦。咁我發覺呢一個遊戲成日都幫到自己啦。因為我玩人嘅遊戲咧，永遠都唔夠人玩得好。係Ivan所講啦，我作為一個簡單總結咧，就係創意係一個新嘅演繹方案啦。咁而我時時都同人哋分享咧，就係生活咧係一個主觀嘅演繹多過一個客觀嘅分析咧。好多時候有啲人好叻去客觀分析嘅，
分析呢樣嗰樣，但係冇自己嘅風格。剛才 Ivan 就講緊風格嘅重要性。係啊，我諗你講呢度，我諗翻起咧，我偶像咧林振強先生，佢講過一句説話好中意，佢就話：如果你做得太多指定動作咧，就冇時間做啲自選動作。哦，咁樣。係啊，咁好多時候啲人寫歌或者創作就會呢啲歌一定要有啲咩字眼，一定要點樣寫，其實冇一定㗎。咁你一定要必須有啲自選動作，你先可以令到個作品有一個生命力喺度咯。係，我仲記得嗰陣時跟你學填詞嘅時候，你話俾我哋知啊嘛，最重要嘅創作守則咧就係保持好奇心啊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呢個曾經我監就話，我哋好似冇乜好奇㗎，多啲好奇啦。係講翻你嘅歌咧，嗱睇我哋播嗰個絕世閒人嗰度咧，嗰隻歌咧嗱，你有一句咧就叫做莫笑我鬥心不在。你知道作為一個勵志嘅演講人啊，或者做訓練啊，要話人哋積極進取咧，時時都話要盡力而為啊，永不放棄啊。但係你其實啲歌裏面你想表達一個點樣嘅境界或者乜嘢嘅心境咧？係，我就發覺咧，身為香港人好似就係以好忙為榮㗎，好驚俾人話聽你好得閒。係啊，因為簡單女仔都係冇人約就好遠啊嘛。咁做生意人有好多生意啦，寫歌話俾人聽，我不斷好多歌寫過10隻20隻未到。係，即係好個咩嘅心態，但係當太忙嗰陣，我哋真係唔知自己做緊乜嘢。即係張愛玲都話，我記得有句對白就話：那時候我們都忙於戀愛，我們哪有功夫戀愛嚇？當你太忙，唔係一定係好事咯。咁你有冇質素咧？你嘅忙係定係做一隻牛咧？即係不斷做，可能做一啲可能我作10隻歌全部都係冇人共鳴嘅，個質素都好差，因為好似大量生產冇生命力㗎。咁我覺得同埋嗰首歌名叫做《愚弄閒人》啦，咁我就喺閒裏邊諗咗一個新嘅定義咯。即係其實得閒唔一定唔好㗎嘛，有時我哋係需要攞一啲嘅得閒嘅時間去幫我哋創造一啲新嘅嘢。咁所以即係得閒唔係羞恥㗎嘛。即係好多人都好驚我記得有朋友喺屋企，咁啲鄰居就話：咦，呢個人點解？你係咪冇嘢做㗎？係咪攞緊綜援定係點樣樣咧？我朋友都係創作人嚟㗎嘛，咁佢啲鄰居好人㗎，但係見真佢都話：你後生人，咁咪後生搖搖嗰啲嘢做啦。其實佢唔知佢屋企喺度創作㗎嘛。即係好似我兩公婆咧，隔離鄰居都唔知佢做乜，咦？點解就係得閒做嘢？係咯，晏晝去即係鼎泰豐唔使等位嘅咩？因為嚟嘅應該係要排隊6點鐘放工去。咁因為我哋有自己嘅 schedule 去生活嘅。咁其實得閒嘅人，佢可能係因為佢善於用自己嘅時間咯。咁我想將即係喺《愚弄閒人》裏邊嗰個故仔係講個人好似咦佢高官個地位好高，但係其實你好似做唔到啲咩，係咪好慘啊？唔係，但係我雖然好唔得閒，但我會識得點樣去愛人或者關心呢個世界咯。我成日都想講咧，我有個朋友去中產㗎，我成日覺得我有錢過你喎，點解咧？佢話咧我記得佢老婆，我識得佢老婆咧，佢成日笑，佢而家好少㗎啦咁嚇。咁佢同我就成日想同佢講，唔係我每日都要令到太太笑一次我先覺得開心為止嘅。咁佢話：你記唔記得上次幾時睇戲？我唔記得咗。佢話佢因為要湊女啊，做生意咧，睇一套戲要分成10幾20次嘅，卡去睇㗎。我唔係喎，我記得上個禮拜睇完邊套舞台劇，睇完邊套，我好記得㗎。咁佢咁其實咪即係咁邊個得閒啲啦？係嘛？即係邊個更加富有啦？我喺精神上可以做到自己好中意做嘅嘢咯。咁而佢能夠做自己中意嘅時間係相對少嘅。咁雖然好似有少少阿 Q 咁，但係其實係我覺得如果即係得閒係睇下點樣樣咯。即係如果得閒可以係好冇價值地得閒，亦都可以係好有生命力、好開心咁去做一個閒人咯。即係閒人可以好快樂㗎嘛。即係你唔知道㗎。即係所謂子非魚，焉知魚之樂？你見一條魚係好無聊喺度游，咁其實佢係好開心㗎嘛。佢可能做到我哋做唔到嘅嘢咯。咁所以喺《愚弄閒人》裏邊，我想即係透過鄭少秋嘅角色啦，然之後去講一啲對人生嘅睇法咯。即係當我哋攞到一啲嘢好忙或者好表面好風光，香港人曾經好風光喺80年代，我哋喺每樣嘢都係好似勝人一籌㗎。即係香港人企出嚟即係講真，去旅行都好似好惡好大聲咁啊。到後來我哋又好自卑啦，即係好似話金融風暴啊咁樣，我哋覺得好慘咯。咁係我成日都覺得香港人一係就係過度樂觀啦，一係就係太過悲觀啦，少少嘢就好驚杯弓蛇影啊，咁最好就係擴大一啲啦，好似我隻歌咁講，因為生命裏邊必然係必然有開心同唔開心，有順境同唔順境。咁當呢啲事情發生嗰陣，我哋能夠擴大啲咁嘅面對咧，咁會可能有啲新嘅局面去等緊我哋咯，或者等我哋去創造。我回應一下 Ivan 所講嘅係我都唔好俾人哋標籤咗自己啦，覺得哇你閒人嚟㗎喎，即係好似幾乎想講話我哋冇鬼用㗎喎。但我相信就係我哋知道嗰個閒嘅目的喺邊度咧？
我諗喺演藝界有句咁嘅説話，可能你聽過啦，就叫做沒有小角色，只有小演員。即係每一個人都喺個生命嘅舞台裏面都做咗自己嘅角色，做好自己嘅事情。咁當你睇你自己咩叫閒人啫？我自得其樂啊，即係樂得清閒係嘛？夢裏偷閒。我諗我哋自己點睇自己呢個先係最大成就咧。最後我想問下 Ivan 咧，就係我哋今日嘅題目咧就叫做創新、創意、創未來。你點樣睇未來咧？未來其實即係我哋冇辦法知道㗎咯，係啊，咁所以真係做好當下覺得，即係當下點樣去揾到一個自己想，即係最想做咯。我成日都有時同我太太講即係好多樣嘢去做，嗰邊樣嘢你最尾冇做，你覺得遺憾嘅，你做咗佢先咯，係啊，揾多啲可能性咯。我哋做唔到呢樣，就做第二樣嘢啦。即係好簡單咁樣，譬如我哋呢個年紀忽然間譬如有人 lay off 咗好慘，我咪就去再培訓啦。跟住你會覺得我價值好低，我原本係會計師，本來係或者一啲專業人士，係轉型啦，好慘啦。咁但係其實會唔會你現有嘅經驗可以幫到自己啦？即係好多人都好驚患認老咯。我曾經都係有時我嗰行咧，即係我嗰行好似係一定要好後生咁樣。咁但係我諗其實唔係，我哋嘅經歷係好寶貴嘅。因為其實咧喺香港好多嘅文化咧，我哋好多經典嘅係逐漸消失咗啊！原來唔係個個知㗎。我試過咧好多次出嚟，原本係表演唱歌，但我講緊一路唱歌咧，就講翻當年嘅。原來佢哋覺得好有共鳴，或者係唔知道㗎。咁呢啲其實我哋寶貴嘅資源咯。喺香港近年好多都係，因為我哋你見到娛樂圈都係越嚟越細個啊，我哋好標榜年青啦，好歧視年齡啦。咁我哋好似再唔重視我哋嘅經驗咯。我哋應該重拾翻我哋嘅經驗就好寶貴咯。我哋嘅閲歷好重要。我哋將呢啲閲歷，但係用咩方式，用一個好嘅古仔講俾人聽咯。我記得睇又講緊呢個可能講太耐。咁有本書叫做《大江大海1949》咁裏邊咧就係講咧以前即係個主角啦，佢細個時覺得點解我老豆講啲，佢覺得係荒謬，全部係假嘅。即係佢一講你就個個行開啦，以前打仗嗰啲嘢。其實點解？因為佢唔識用個好嘅故事講俾我哋聽。其實嗰啲全部都係真㗎。佢覺得你哨兵點去打仗啊？你咪吹下喇叭啊咁樣。其實真係喎，佢講嘅嘢都係真。咁我哋缺乏講故事嘅技巧咯。我記得寫小説嘅陳慧小姐話：我哋香港政府最唔叻就係咪講故事咯？如果佢次次講個好故事，可能我哋會認同佢啦。你都冇好嘅故事，你就叫我一定要支持你，我哋唔聽㗎嘛。咁佢哋缺乏一個創意嘅思維，用咗一種硬銷嘅方式咯。據說咧，而家北美洲咧好多嘅企業嘅高層主管咧係需要學習講故事。佢呢個係一個新嘅能力去建立嗰個機構嘅文化。咁最後我想總結嘅就係剛才Ivan 所講嘅咧，都提醒我哋咧，原來要預計未來最好嘅方案咧，就係要專注現在咧。當我哋今日每一日都做得好嘅話咧，我哋對於將來咧就有更加好嘅信心啦。咁最後要多謝 Ivan 接受我訪問。多謝大家。